大家好啊，今次咧就睇下呢幾個音嘅字啦，準備好就開始啦。咪，小貓咪咪叫，小貓咪咪叫。咪縫着眼睛，咪縫着眼睛。迷，弥撒，弥撒。猕猴桃，猕猴桃。猜燈謎，猜燈謎。今次要大家拼讀嘅呢，就係呢個詞語啦，記得啊，冇出現過㗎吓。喺片尾我就會將呢一個詞語讀出嚟㗎啦。米，米飯，米飯。蜂米，蜂米。蜜，分泌，分泌。觅食，觅食。秘密，秘密。蜂蜜，蜂蜜。呢個詞語嘅讀音呢，就係迷信，迷信。歡迎大家喺留言區度交功課啊，將呢一個漢語拼音相應嘅中文字寫出嚟啊，加油啊！